點叫 Isaac 定中文名叫神學生 Isaac 咯，係啦，反而佢哋唔知佢哋中文名？OK，係幾大啊？而家小朋友大個半歲咯，半歲多啲咯，其實係啊半年都喺醫院。半歲係啊，係啊，個大嘅就即係細嘅就因為佢孖胎，細嘅就早出咗院㗎啦。但係半歲有多啦，咁但係大嘅其實呢大半年至大半年都係喺醫院，因為佢啲內臟即係唔能夠好健全咁樣，因為佢哋全部兩個都係早產嘅，係啦，係啊，可能互相又扯咗。扯係啦，冇錯，大嘅就真係唔夠細嘅扯。但你有冇危險？唔知道，但係佢呢段時間應該喺食奶上面都係唔係好好，所以個胃唔好好咁咯。咁但係佢 general 個手術咧，我問個太太咧，其實都係叫做好普遍嘅手術嚟嘅。可能做咗手術對於佢食奶有幫助，所以佢哋先咁做嘅。係啊，咁如果食奶 OK 嘅話，咁佢就會可能大得快啲，生長得好啲。但係佢就個 B 就會有個造口咯，即係嗰個咁個位。好，弟兄姊妹，我哋開始我哋今日嘅崇拜，係嘛？請聽一段讚美嘅經文，詩篇148篇1至到13節。你們要讚美耶和華，從天上讚美耶和華，在高處讚美耶和華。他的眾使者都要讚美耶和華，他的諸軍都要讚美他。好多嘢都會讚美耶和華，包括日頭、月亮都要讚美佢，天上嘅天、天上嘅水都要讚美佢，仲有嘅係地上嘅大魚同埋一切深洋、火同埋冰雹、雪同埋霧氣、狂風、大山、小山、樹木同埋一切嘅香柏樹、野獸、一切嘅牲畜、昆蟲同埋飛鳥都要讚美耶和華。仲有嘅唔單單止大自然嘅景色，仲有嘅係人，世上嘅君王、萬民、首領，世上嘅一切審判官、少年人、處女、老年人、孩童都要讚美耶和華。當宇宙星獸、自然現象、動物、植物都按自己被造嘅方法去讚美耶和華嘅時候，我哋作為人，無論係咩人，係老年人、少年人、好人、壞人，我哋都當與萬物一同做同樣嘅嘢，就係讚美耶和華。我哋一齊起身啦，讚美我哋嘅天父。地與海就出個雲，磐石唱讚美歌聲，風雨電也歌頌，雲霧同眾吹送，全地就響聲勢無比，頌讚聲永不衰竭，全地要敬拜侍奉，高唱萬有之上，榮耀無限之處，全屬我主尊貴耶穌。所有讓讚美，讓讚美，如風天空海闊飛，讓讚美，浪花般海中前起，高唱萬有之上，榮耀無限之處，全屬我主尊貴耶穌。所有地與海，地與海就出個雲，磐石唱讚美歌聲，風雨電也歌頌，雲霧同眾吹送，全地就響聲勢無比，頌讚聲，頌讚聲永不衰竭，全地要敬拜侍奉，高唱萬有之上，榮耀無限之處，全屬我主尊貴耶穌。所有人讚美，讓讚美，如風天空海闊飛，讓讚美，浪花般海中前起，高唱萬有之上，
榮耀無限之處，全屬我主尊貴耶穌。所有請弟兄地與海，地與海。走出魔雲，歡聲唱讚美歌聲，風雨也歌頌，人道中吹送，全地就響聲勢浩氣。我哋請姊妹眾讚聲。我哋一齊讓讚美，讓讚美，如風天空海闊飛，讓讚美，浪花般海中濺起，高唱萬有之上，榮耀無限之處，全屬我主尊貴耶穌。所有讓讚美。讓讚美，如風天空海闊飛，讓讚美，浪花般海中濺起，高唱萬有之上，榮耀無限之處，全屬我主尊貴耶穌。所有請坐。人類啊，最近有感，人類係非常自負嘅動物啊，常常都以為自己可以掌控自己嘅命運，掌控世界，掌控所有嘢，係嘛？就算即係呢樣嘢係無論係基督徒同埋唔係基督徒都一樣可。基督徒都好啦，即係無論係佢係初信嘅，定還是信得好耐嘅，我哋都唔例外。我哋都好想控制好多嘢，亦都好想話將自己嘅主權揸住。但係每去到某啲時間，當啲生老病死出現，當啲禍患困險突然臨到嘅時候咧，我哋又會再一次發現咧，原來人類嘅真相就係，其實我哋同任何萬物被造物都係一樣，其實我哋都係喺神面前何等卑微，我哋嘅驕傲，我哋嘅自恃係何等嘅可笑。加拉太書6章14節咁講，但我斷不以別嘅誇口，只誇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十字架。因呢個十字架，就我而論，世界已經釘喺十字架上面；就世界而論，我已經釘喺十字架上面。每年都有復活節，每年嘅復活節之前都會有40日。教會節期稱之為呢40日係預苦期，係好難得、好感恩嘅，俾每個信徒可以一個重整嘅機會。我哋以為我哋自己活得可以掌控自己，不過每逢呢個節期就係話翻我哋聽，我哋信仰原點係啲乜嘢？唔係我哋嘅主，而係十字架上面嘅基督先係我哋嘅主。我哋呢段時間可以有少少安靜時間。因呢個十字架就我而論，世界已經釘喺十字架上面；就世界而論，我已經釘在十字架上面。十字架極殘忍刑罰，
充滿了羞恥，還更羞恥。但是你把冠冕摘下，釘上了一切轉化。十字架極殘忍刑罰，充滿了羞恥，還更羞恥。但是你把冠冕摘下，釘上了一切轉化。你不願有一個沉淪，你甘願降卑與犧牲。這今後每一步，全是恩典之路，重拾勇氣背上十架。十字架，十字架極殘忍刑罰，充滿了羞恥，還更羞恥。但是你把冠冕摘下，釘上了一切轉化。十字架現何等榮耀！十字架現何等榮耀！寶血已傾注，除去羞恥。十字架這恩典記號，主你已顛覆世界。你不願有一個沉淪，你甘願降卑與犧牲。這今後每一步，全是恩典之路，重拾勇氣背上十架。你不願有一個沉淪，你甘願降卑與犧牲。這今後每一步，全是恩典之路，重拾勇氣背上十架。前行無負我代價，無言來背我十架。緊進主託付，求忠心不走差，赦免饒恕我罪過，誠然流血救贖我，深深謹記着耶穌多麼愛我。傾出一生，傾出一生，全為主今擺上。尋主聲音，隨主方向，如是恩典，怎可枉費主所賜？唯願所作，悅你心意。再嚟一次，傾出一生，傾出一生，全為主今擺上。尋主聲音，隨主方向，如是恩典，怎可枉費主所賜？唯願所作，悅你心意。前行無顧我十架，無言來背我十架。緊進主託付，求忠心不走差，赦免饒恕我罪過，誠然流血救贖我，深深謹記着
耶穌多麼愛我。再嚟一次，傾出一生，傾出一生，全為主今擺上。尋主聲音，隨主方向。如是恩典，怎可枉費主所賜？唯願所作，悅你心意。再嚟一次，傾出一生，傾出一生，全為主今擺上。尋主聲音，隨主方向。如是恩典，怎可枉費主所賜？唯願所作，悅你心意。前行無辜我代價，前行無辜我代價，無言來背我十架，緊遵主託付。求忠心不走差，赦免饒恕我罪過，誠然流血救贖我，深深謹記着耶穌多麼愛我。求讓我領會屬天真諦，來呈現你王權於此際，求讓我真翼如鷹般高飛，為你奔跑總不疲憊。求讓我領會屬天真諦，來呈現你王權於此際。求讓我真翼如鷹般高飛，為你奔跑從不疲憊。前行無顧我代價，無言來背我十架，謹遵主託付。求忠心不走差，赦免饒恕我罪過，誠然流血救贖我，深深謹記着耶穌多麼愛我。前行無顧我代價，無言來背我十架，謹遵主託付。求忠心不走差，赦免饒恕我罪過，誠然流血救贖我，深深謹記着耶穌多麼愛我。我哋一齊祈禱。耶穌，我哋當去到你面前嘅時候，當我哋檢視我哋生命，我哋真係好多時都係啦，即係。都將個主權，當我哋話信主嘅時候話交俾你，但係咧往往咧好多時咧不知不覺咧又將呢個主權喺你嘅寶座嗰度偷偷咁樣搶翻喺自己手裏邊。耶穌求你幫我哋記得你為我哋所付出嘅，以至到我哋唔敢將我哋立志或者我哋信主嗰刻嘅承諾反悔。或者我哋成日都會走差，或者我哋成日都即係真係會偷偷地攞翻。不過聖靈求你提醒我哋，忠心望見你嘅十字架，係啊，你何等榮耀嘅十字架，你為我哋付出嘅幾多？當見到你嘅重價嘅恩典嘅時候，我哋就唔敢亂咁嚟，我哋就將我哋手上面嘅主權拱手相讓翻俾你。求主繼續拖帶我哋嘅生命，聽我哋嘅祈禱，奉主名求。阿門。今日所讀出嘅經文係記載喺彼得後書3章14至18節和修版本。聽我讀出經文。所以親愛的，既然你們等候這些事，就要竭力使自己沒有沾污，無可指責，在主前和睦，
並且要以我們主的容忍作為你們得救的機會，就如我們所親愛的弟兄保羅，照着所賜給他的智慧寫信給你們。他一切的信上都談到這事，信中有些難明白的，那無學的、不堅定的人加以曲解，如曲解別的經書一樣，自取滅亡。所以，親愛的，既然你們預先知道這些事，就當防備，免得被惡人的錯謬誘惑，從自己穩定的立場上墮落。你們倒要在我們的主和救主主耶穌基督的恩典和知識上有長進，願榮耀歸給他，從今直到永遠之日。阿門。我哋有請胡俊聯牧師。弟兄姊妹早晨。咁啊，我哋彼得後書咧嚟到最後一講啦，呢個係最後一個段落嚟嘅，咁啊14至18節啦。咁啊，其實咧就彼得後書去到最後咧講嘅嘢咧，如果大家頭先睇嘅經文啦，都唔係特別新嘅嘢嚟㗎。不過咧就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新嘅書信啊？即係特別保羅都寫好多書信㗎啦。最後通常係講咩嘅咧？通常係問安嘅，即係講啦，即係一家問你安啦，我教會問你安啦，啲教會弟兄姊妹問你安，因為問安啊。不過如果你睇彼得後書咧，就都幾特別嘅，原因佢去到寫到最後個段落咧，就唔係問安，都係勸勉啊。咁啊，我哋下一章啦嗱。咁啊，你睇到呢個勸勉咧，其實短其實都有14、18至可能5節經文啦，其實都係勸勉經文嚟嘅。你可以話彼得咧係寫到最後咧，佢都唔嘥最後嘅墨水啊，都係一啲勸勉啊。我今日講咧係4個屬靈嘅操練啊，咁可能4個屬靈原則大家聽過係嘛？即係所謂4律啊。咁啊，今日就講操練。咁啊，預苦期都好強調操練嘅啊，操練。咁啊，點解咧？原因就係呢幾節經文裏面咧，其實有4個動詞咧係命令式嘅動詞嘅，即係命令。即係彼得講到最後咧，都係以勸勉啊！你可以話想像到，你或者感受到咧，彼得係好有牧者心腸，佢唔浪費最後一滴墨水啦啊！唔講啲即係特別咧，可能佢都就嚟殉道啦，可能都可能問安啊，都可以話唔講啦啊，因為講最後最緊要嘅嘢。嗱，幾個嘅勸勉嗱，呢度咧其實有個格式嘅，如果你睇嘅時候，14節咧同埋17節有重複嘅。或者首先咧，所以親愛的。所以親愛的咁啊，反映彼得都係好愛錫呢班主內弟兄姊妹啦，佢嘅教會啦，嗱親愛嘅，所以親愛嘅，同埋咧就既然你們就要，既然你們就當啊，第二次都係嘅，既然你們呢度少疑位啊，係咪？既然你們啊，跨住啊，既然你們同埋就當同埋就要啊，咁你見到咧，既然你們然後就當啦，咁啊4個嘅就要或者就當咧。其實就係之後就係命令詞嘅動詞嚟嘅，咁所以想今日咧以4個呢個命令式嘅動詞咧作為框架，就要就。我哋可以留意呢度咧，彼得最後咧，既然就要講緊嘅係咩咧？講緊嘅係信仰嘅回應係好自然嘅，即係既然你哋係咁，咁你就會咁噶啦。嗱，既然你哋就係咁嘅經驗過、經歷過、感受過，就會咁啦。嗱，彼得講到最後咧，唔係話既然我講過，咁你哋就聽咯。既然我係你哋嘅牧者啊，佢都係牧長嚟噶嘛，我講呢啲説話都有啲權威性噶嘛。特別其實啊，彼得咧都係大牧長嚟㗎，教會裏面啊，即係可能都係牧養好大嘅教會㗎。即係唔係話我講咗呢啲你哋就聽啊？因為我都係使徒之一，你哋聽唔係喎。係既然你們係你們啊，既然你哋係經歷過、經驗過、體會過，你哋就會自然講緊係一種自然嘅反應嚟嘅。所以彼得講到最後咧，唔係話一個外加嘅權柄，從上而下嗱，我咁講你咁聽，唔係嘅，而係話你哋咁經驗，你哋咁回應，係自然自發嘅啊！即係就好似呢個植物咁啊，即係如果你有水有陽光啦，自發成長嘅係嘛？自然嘅係講緊呢樣嘢。咁咧就同大家詳細睇下呢個既然同埋就要啦。咁我哋下一章啦。首先第一個咧就係講既然乜嘢咧？既然你們等候這些事，等候我哋都慣等候㗎係嘛？我哋都會等下嘅。不過我哋中唔中意等候咧？應該唔係好中意。咁我咧就查過咧，就即係上網睇過咧，香港人覺得等幾耐為之耐咧？大家覺得等幾耐為之耐？3秒啊！即係3秒都咁，你經常應該都會覺得等好耐喎，因為3秒已經係有極限。我就睇咧就係話香港人通常啦，即係叫做70%人啦，大部分人咧就覺得
5分鐘好啦，等5分鐘咧以上就叫耐㗎啦。即係如果你睇搭巴士，我哋而家講即係用 app 嚟去睇啊嘛，或者你搭地鐵啦，你見地鐵個牌見到顯示，即係而家會講你下一班7分鐘，有冇人講一見到7分鐘就覺得耐？應該都有咁嘅感覺，因為通常你7分鐘都叫耐啦，地鐵嚟講啦。即係咧，但係咧，其實你話咪真係耐咧？唔係真係耐喎，7分鐘其實都唔係真係好耐啦。不過咧，你會覺得唔係好慣等，唔係好想等。即係你話覺得等咧係好似有啲焦慮啦，同埋有啲嘢未達成啦，有啲嘢未做到啦，或者你講時間你特別唔想等啦嗱咁等。呢個等候好特別嘅原因，彼得講過等候呢個字，我哋下一章就係啱啱咧上一次講道講過嘅嚇。咁咧就上一次經文咧就正就講咗2次等候，11至13節，這一切既然都要如此消化，你們為人就該當怎樣聖潔，怎樣敬虔，切切仰望。嗱，仰望呢個字就係等候啊，或者譯做仰望都 OK 嘅。咁啊，仰望神嘅日子來到，在那日天被火燒就消化了，形質嘅都要被火融化。但我們第2次出現。第13節啊，啱啱就係我哋今日講呢段經文嘅之前嗰節啫，就一路連續講咗3次等待嘅。我們要照他的應許盼望新天新地啦，呢個字可以做等候啦，可以做盼望啦，有意居在其中啊。咁啊，12就譯做仰望啦，13就盼望。2次等候你可以感覺咧，其實呢2次等候咧，感覺都有啲唔同。12節等候神嘅日子，咁之後講啲咩㗎？神嘅日子點樣㗎？天被火燒，有形質嘅被火消化。即係如果我哋近年咧，就譬如地球都好多地方乾燥，啲山火即係你見到其實都幾得人驚嘅畫面。但係等候咧，第一個嘅等候講嘅有少少驚嘅，有少緊張驚惶咁嘅感覺係嘛？但係第2次等候咧，咁佢亦做盼望都有啲原因嘅，正面啲啊嘛，盼望新天新地。所以等候咧，其實都係一個幾矛盾嘅感覺嚟㗎，係嘛？有冇試過你等候一啲嘢，其實又令到你有啲緊張、有啲驚，但係又有啲期待嘅？有冇經歷過呢啲時間啊？等嘅時候係嘛？咁啊，譬如你讀書如果你係教書嘅嘛，咁同學仔考畢業試咁緊張，梗係緊張啦，係嘛？就算你有幾度準備到，你未考完啊嘛，係嘛？你都會緊張係嘛？係咪？可能老師都仲幫學生緊張，有時老師都緊張，即係未考都係緊張㗎，係咪？但係如果你話個畢業試話明畢業試咁樣，即係可能總之你過到咧，你就畢業㗎啦，都係令人期待㗎，係嘛？即係有時就係咁㗎啦，等候就係一個咁嘅過程，即係有時係伴隨住有啲緊張，好似未成全、未成就咁樣嚇，未做到，但係咧你又覺得如果係過到嗰個位咧，有一個新嘅歷程。咁我呢1-2年咧，我都去一啲弟兄姊妹婚禮啦。咁我諗呢個應該大家都有去過啦。有啲係我嘅神學生結婚。咁婚禮應該都係緊張嘅時刻啦，即係新郎新娘。通常新郎新娘應該最緊張。不過應該緊張嘅唔止新郎新娘，新郎新娘嘅家人、家庭家族嘅人都緊張嘅。大日子緊張都好正常啦，係嘛？即係大日子嘅，同埋都好驚咧招呼唔到啊嘛，即係或者有啲嘢安排得唔妥善啊嘛，即係大日子我就上2個禮拜有個神學生結婚咁我就早1日，即係佢結婚之前早1日，我問佢點樣啊？即係咁即係嚟緊大日子喎嘛，心情點啊？咁佢同我講話好驚咁當然啦，即係結婚都係一個叫做生命歷程裏面一個好大嘅轉變嚟嘅，都係會伴隨住緊張驚。除咗話嗰日嘅一啲細節啦安排，咁但係咧又係一個好期待喎，好令人期待。原因就好似一個新嘅歷程咁樣，新嘅經驗。呢度講緊嘅等候都係咁。基督徒我哋都係等候緊，其實都係會伴隨住究竟即係個歷程嘅最後會係點嘅咧？可能都未知。但係另一方面，我又知道呢個係一個新嘅歷程，有所期待。我哋好似我哋生命裏面目的歷程都係咁。等候你們既然等候緊嘅時候，咁點咧？我哋下一章就要竭力。第一個操練或者第一個命令詞嘅動詞係竭力。竭力其實都譯得好好嘅，意思係咩咧？去到盡。竭盡全力，竭盡全力。大家有冇試過竭盡全力做一啲嘢？即係盡係啦佢咩叫盡咧可能如果你做運動，可能會容易啲體驗呢個感覺。即係盡嘅時候，你覺得你好似吸一口氣都有啲難，即係要喘氣係啦。即係做運動咁你喘氣真係唔得啦咁樣。即係
好似行唔到下，即係跑唔到下一步落去啦，即係盡。有冇試過呢種盡嘅感覺咧？係嘛？原來係一個操練嚟嘅，去試下經驗你嘅極限係一種經驗嚟嘅。咁啊，最近咧香港有啲電影都係以極限為題嘅。咁啊，我早嗰輪啦，可能大家都聽過啦，《香港四徑大步走》啊嘛，有冇聽過呢部電影啊？即係呢個都唔係電影嚟嘅，呢個叫紀錄片啊嘛。咁啊，香港4條山徑啦，係啦。咁啊，麥理浩徑、衛奕信徑、港島徑、鳳凰徑係啦。有冇人有行過嘅？可能係麥理浩徑熟悉少少啊嘛，即係近少少啊，屯門都係。咁啊，即係講一啲人佢要去挑戰4徑啦，加埋成300K 嘅啦。當然應該唔係一般常人能夠挑戰嘅係嘛？即係我唔知在座當中有冇人都諗過挑戰啊？即係應該唔係常人能夠挑戰。即係但係咧呢個紀錄片裏面有一句説話令我都幾深刻。即係就係幾位參加者都有好似有咁樣諗過，有乜意見或者講過，就係覺得想去試下經驗下佢嘅身體嘅極限，佢體能嘅極限，佢可以去到幾盡，去到幾盡，係嘛？去到幾盡，一個盡啊！所以竭力講緊係呢個嘅去到盡，咁啊使自己沒有玷污無可指責在主裏王。我呢個講緊係信仰上面嘅竭力。嗱，我呢一年咧，我都即係我都有開始長跑嘅一啲嘅，即係唔係訓練啦，叫做嘅，即係叫做穩定地啊，每個禮拜都有2-3次啊嘛。嗱，我就講到明咧，我唔係長跑嘅，即係好叻嘅人嚟嘅。我知道在當中嗰啲咧，即係當食生菜嘅，即係幾 K 當短跑啦，10幾 K 中距離啦，幾十 K 先叫長跑嘅啫。我知，咁啊我唔係嘅。不過如果我覺得我都經驗到咧，有啲成長咧，其實咧即係大家都得一樣得嘅。咁我咧就即係呢一年特別係比較穩定少少啦，即係試下。咁我咧都有個經驗，就我覺得其實我已經係好快㗎啦，即係我覺得即係唔係好快，即係我覺得我已經係去到我自己嘅盡㗎啦，已經係我最快嘅表現㗎啦，或者係我覺得我已經係去到啲距離咧最長㗎啦，冇得再長。咁但係咧，如果你再練落，即係再練落去嘅時候，你會發覺唔係嘅，你嘅極限原來有得推嘅。即係有得再 stretch 啊，再去得多啲嘅係啦。我以為我呢個分鐘差唔多啦，盡㗎啦。其實唔係。咁我諗咧就係呢個可能跑步都有啲咁嘅經驗或者運動啦，即係你有啲位你以為盡咗，其實可能仲有得去。並且你經驗到㗎。我就新鮮滾熱辣咗今朝，我搭車翻早堂啦，係啦咁啊。咁我咧就都用電話 check 下手機嗰啲分鐘啊，因為我要轉車㗎，我住得都離馬鞍山都比較遠，咁我鐵路跟住轉下巴士。咁我喺鐵路嗰度我就即係其實本來都應該時間鬆動嘅，我見到個巴士都仲有譬如30分鐘之後啦，即係我一開始搭地鐵之後，佢話30分鐘，但係就嚟搭到嘅時候，佢同我講話剩翻好似之前有講完都提過，即係有講過呢啲例子嘅，即係突然間變咗嘅個巴士係2分鐘之後開，但係我仲喺架地鐵上面。咁如果再下一班咧，我唔係話講唔，即係唔會話講唔切嘅，我都預鬆少少，但係講啲咯，係啦，即係變咗我要喺有風景園或者有外來咧要跑。咁當然係唔係都要跑㗎啦？即係如果我見到1-2分鐘，咁我就諗嗱，如果係你會唔會嘗試下都追下咧？如果再下一班咧，就18分鐘之後。都係講到，不過都係要跑啦。不過你見到2分鐘，咁啊都要即係你都會試下啦，係嘛？咁所以咧就一落地鐵咧就即刻跑去。如果正常人輕鬆行咧，照計其實都唔係好長嘅，即係可能幾分鐘就得啦。不過如果我2分鐘喺地鐵，我又落咗分零鐘，跟住都要極速跑咯。咁我即係極速跑啦。咁我講到嘅係啦。咁咧我就諗翻我上到巴士，我嘅狀態，我感覺下我自己嘅狀態咧。即係如果我以前咧冇即係所謂冇平時冇跑下步咧，就應該係都斷氣咁嘅感覺㗎啦。但係我就發現我上咗車，我都少少氣定神閒，唔係話自己叻係啦。不過咧就係即係都 OK 喎，係啦。即係我仲着住西裝，因為咁樣嘅係啦。即係費事除啦，咁啊即係就跑啦咁啊，都 OK。咁我就覺得即係操練有啲用係啦。即係我以前覺得嘅極限，原來係推進咗少少係啦咁啊。咁所以呢個係竭力。咁咧下一張啦，竭力使到自己無可玷污無可指責啦。呢個竭力其實喺彼得都有用過2次，一次都有意思嘅。一次咧係佢呼籲弟兄們咧要竭力，應當殷勤，使你們所蒙嘅恩召同埋揀選堅定不移啦。殷勤就係竭力嘅意思。
嗱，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頭嗰10節咧，彼得就講咗一啲嘅生命果子啊。就其實一開好早嘅時候講啦，明謙講嘅嗰篇道啊，有7個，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咧？乜嘢加上乜乜，有了乜乜就加上乜乜，有了乜乜就加上乜乜啊？有冇人背得到嘅？我哋講完彼得後書啦，最後今次講埋最後呢次就冇啦。如果背咗佢都好嘅，有了信心加上德行，有了德行加上咩咧？係聽到啲小知啫，知識係，你知呢個知嘅有知識，有啲知識，跟住有啲知識加上節制，有啲節制加上忍耐，有啲忍耐加上虔敬，最後加上愛心啊，愛弟兄同係啦，好彩我都記得到啫。嗱7個啦，可以大家記下啦。咁呢個就係佢呼籲弟兄姊妹，你要竭力進到完全嘅地步咧，係其實就係呢可能呢啲特質啊，呼應翻一開始嘅。但係第二次佢講竭力咧，就係第15節，亦都係第1章。並且我要盡心竭力，我都要去到盡。嗱，佢呼籲弟兄姊妹去到盡，佢自己都去到盡。但係佢去到盡咩咧？就係我哋都講過一段經文咧，就係佢去到盡，就係話點都要你哋記得件事，要你哋喺我去世之後仍然時常紀念、記得。我哋提過紀念就係記得。嗱，所以兩班人，彼得呼籲佢嘅受眾信徒，你哋要竭力。嗰7個果子啊，竭力。15節我都要竭力，我竭力令到我仲喺度嘅時候，竭力令到你哋記得。所以喺教會裏面咧，其實你唔係竭力追求緊嘅人，你就係竭力教其他人追求緊嘅人。所以話就係主日學咧，你唔係老師就係學生啦。你門訓咧，你唔係徒弟，你係師傅啦，係嘛？即係你唔係聽嘅，你就係會教啦。你聽完之後又會教人啦，係咁噶。即係冇一個完全嘅你中立坐喺度咁樣噶。你唔係聽嘅，你就係教。因為你唔係竭力緊去追求緊，你就係竭力教導嘅人，其他人去追求緊，竭量嘅竭力。所以到呢度，佢再一次呼籲信徒竭力。我哋下一章在主前和睦咧，好有意思嘅原因咧，就係其實冇乜中文譯本咧，應該冇中文譯本譯到呢個意思。就係原文就喺主前喺佢嘅面前被顯為安康。我會覺得安康更加貼切啊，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係佢係翻譯自平安嘅字啦。如果你要熟舊約咧，平安咧希伯來文 shalom 咧係安康，係啊，唔單止係即係好似平安無事和睦，而係安康。即係你去到自己冇玷污冇指責，你喺主面前被顯為嗱，被顯為係被發現為嘅意思，被發現為你係安康嘅，你係安康嘅人。咁呢個字咧被顯為又好有意思嘅。下一章。就係原因咧，就係頭上一段經文咧，10至到13節嗰度咧，其實正正就係出現過，就係話那日天必大有響聲廢去，有形質嘅都要被火消化啦。咁我哋有個印象啦，講到將來嘅日子啦，地同其上嘅物都要燒盡。哇，本音譯地同其上嘅嘢都要燒盡，但係燒盡呢個字咧係被顯露、被發現。被發現，即係話地同其上嘅嘢咧都要，因為燒咗嘅嘢燒冇咗啦，然後就地同埋其上嘅作為都要被發現出嚟。就好似咩咧？就好似如果你屋企你執晒你嗰啲梳化啊、家私啊，全部清晒，然後你先發現啲梳化底你有冇嘢擺喺下面。譬如我個仔咁嘅時候，啲玩具攝咗喺梳化底嘅，有時都要特登抬高啊，或者移開，或者特登睇先睇到嘅，即係移走晒啲家私。究竟有冇嘢喺度咧？有冇嘢污糟咧？或者有冇嘢你平時冇留意到咧？就係咁嘅意思，即係話點解啲嘢燒咗之後就顯露出嚟？最後佢呢度就係話你哋竭力使你哋無可指責，最後喺亞日嘅時候喺主前被發現為安康，係咁樣嘅意思。呢個第一個操練竭力，其實講嘅係嘗試去盡啲啊，挑戰下自己嘅極限。你經驗，你挑戰咗極限嘅時候，其實你會感覺到原來你所謂嘅極限係你真係有成長。第二個咧，好，下一章啦。第二個咧，第15節，第二個操練，第二個命令詞，並且要以我們主嘅容忍作為你們得救嘅機會啦。以作為係一個動詞嚟嘅，個動詞係咩咧？就係看作。所以你可以話睇為係並且你要將我哋主嘅忍耐或者容忍。看作你們得救機會，睇作睇呢個動作，我諗我哋每日都做㗎啦。即係你由起身開始，你都會睇好多嘢。特別我哋即係都睇好多資訊，手機啊好多嘢。其實或者睇新聞都好多資訊，好多嘢睇嘅。
咁啊，我哋肉眼睇到好多嘢嘅，我哋都有由我哋肉眼咧係會左右我哋嘅決定啦，我哋嘅計劃啦，甚至我哋嘅心情啦。我哋睇到乜嘢就會令到我哋心情點噶嘛。不過呢度講嘅操練係咩咧？係物觀，係屬靈嘅看見，唔係用肉眼去睇見。呢度講話你要以我哋主嘅容忍睇為你得救機會啦。呢個字之前彼得都有用過。嗱，我哋今日最後一次講彼得後書啦，我哋就總括翻晒咧之前佢用過啲措辭啊。下一章佢之前點用咧？佢就話彼得嘅話，主所應許嘅尚未成就，有人以為佢係耽延。我諗我哋都熟悉呢節經文。有人以為佢係耽延，主仲未嚟嘅，基督徒好苦喎，基督徒受好多逼迫喎，羅馬政權好多壓力俾佢喎，有好多假先知、假教導喎，教內又可能唔係好理想喎，有好多唔公義嘅事喎，點解主未嚟啊？呢個係用人個睇法咧，的確係合理嘅。人覺得點解即係咁耐嘅咧？用人嘅時間觀係嘛？就好似我哋一開始講話，我哋時間觀都係從我哋即係覺得幾時為之耐咧，好受我哋經驗所限噶嘛，我哋嘅感受所限。從人嘅角度嚟睇，主係耽延，但係呢度彼得呼籲係用物觀，物觀係一個屬靈嘅操練。嘗試用神嘅角度，當然我哋唔會知道晒啦。嘗試下從神個角度或者計劃去睇下。佢呢度話：而家未嚟到，係因為主嘅容忍咧，成為人得救嘅機會。得救嘅機會。呢個咧其實個原文咧就你們得救冇你們嘅，就咁話得救嘅機會啦。呢個一方面咧係講緊咧係信徒嘅救恩，其實唔係一刻嘅事。我諗我哋都提過啦。我哋好多時我哋會有決志啦，作為信仰嘅開始。但係原來信仰咧係講緊一生人嘅堅持，先至為之圓滿福音，先至為之圓滿得救。唔係話你信嗰一刻我知道啦，然後就已經要得到嗰個救恩或者福音，而係話係圓滿嘅。但係呢度咧，其實如果去你們得救，唔係就係講你們咧，更加有意思。就係有時我哋心急，原因好多時係我哋諗自己，係嘛？我哋等唔切，我哋諗自己嘅需要。但係有冇諗過，其實其他人都可以有需要？如果得救唔係就係關乎我哋嘅事，我諗我哋在座每一個，我哋身邊都總有啲未信主嘅人，都仲有啲未係能夠稱為弟兄姊妹嘅人，都總有啲咧所謂圈外嘅人。主嘅容忍唔係淨係俾我哋學習今生圓滿我哋嘅救恩啊！呢個固然都係一個學習，都係一個學習嚟嘅。我哋唔好以為我哋已經好叻，我哋仍然要有待圓滿我哋嘅救恩。最近咧有一個馬拉松嘅片，可能大家有睇過啊，即係我哋要跑到最後衝線嘅話，先叫完成。可能嗰個位先值得去 celebrate， 先得去輕鬆即係去慶賀。我哋嘅信仰係一生嘅路，同樣唔係就係關乎我哋嘅事，身邊嘅人。主俾我哋嘅時間係俾我哋仍然有時間去讓我哋去作見證，俾嗰啲仍然未喺圈內嘅人去體會到、經驗到個信仰。所以呢個係一個物觀嘅操練。我喺睇呢節經文嘅時候，我特別諗起浪子嘅比喻。我哋都熟呢個比喻嘅嗬，即係耶穌所講啦。都諗例子嘅時候，其實聖經就有最好嘅例子。有冇諗過其實呢個唔一定叫浪子嘅比喻嘅，又可以叫大兒子嘅比喻啦，可以叫慈父嘅比喻啦。我假設我稱為慈父嘅比喻，有冇諗過點解個父親去到最後咧，係等個小兒子翻嚟咧？有冇諗過其他可能性嘅咧？例如係咩咧？佢有好多神僕噶嘛，點解個父親佢唔差遣下啲神僕？喂，揾下仔啦，係嘛？即係如果我哋做父母嘅唔見到小朋友，都係出擊噶嘛，咪要揾噶嘛，咪等佢翻嚟噶嘛，唔係等人報案噶嘛，揾噶嘛，揾佢翻嚟揾咗佢翻嚟咧，順便鬧下佢兩句啊嘛，等佢係啦，話咗你噶啦，父親冇咁做，冇咁樣做，係一路等。原因係佢，我相信呢個比喻都有意思嘅，即係唯有人佢係真係自願自發、自主地回應嗰個，佢先至係佢自己嘅福音，先至係佢自己嘅信仰。所以似乎喺度等，佢冇做佢太多外加嘅動作。所以呢度物觀看我哋主嘅容忍嚟去睇為係得救恩機會啦。咁呢度咧，再下一章下文咧又講少少咧一個嘅叫做好似注釋咁樣啦，就講保羅嘅例子。就好似咧我哋親愛嘅弟兄保羅。我哋睇書信咧好少講到一個作者講呢個作者嘅，
都有嗱。你話保羅有冇講彼得都有，不過保羅講彼得咧就鬧佢嘅，即係話佢咧同啲外邦人咧隔開咁樣啦。不過彼得講保羅咧就正面嘅嗱，咁呢個其實都值得欣賞。呢個講係主內同工，彼此欣賞，能夠欣賞其實好事嚟嘅。即係其實我哋今日呢個世代都好個人主義啊，個個都話自己叻，個個都話自己幾好㗎係嘛？咁但係唔係嘅，神國永遠係一個 teamwork 嚟嘅。彼得佢話就好似你睇下保羅點解咧？因為保羅做咗啲咩咧？我諗我哋都明啦，寫好多書信。咁佢寫好多書信都談到這事啦。嗱，這事唔一定講終末嘅，因為咧佢啱啱講緊得救啊嘛，講緊救恩嘛。其實講緊保羅就係講緊咩叫救恩，神設立俾大家嘅救恩係乜嘢啊？所以寫咁多。一方面咧係保羅咧係寫咁多所以咧係回應到佢講啦，救恩嘅內容就好似保羅都寫咁多啦。咁你哋都唔係就係聽我講嘅，聽其他人講嘅其實 teamwork 都好緊要嘅，即係真理上真係唔係就係一個人講。如果你話突然間有個人跑出嚟，喂，聽我講先啱，其他人錯晒。咁我諗從呢個例子咧，我哋都要三思下。但唔係喎，我哋講嘅係 teamwork， 我哋係我講，郭牧師講，譚牧師講，好多唔同嘅牧者講，大家都講呢個，並且能夠互相欣賞。但係我諗更加重要咧，我可以思想呢個經文嘅時候，更加重要嘅係咩咧？唔係淨係話去叫做引用啦，保羅都咁講，而係話佢保羅示範咗乜嘢咧？就係佢點解寫咁多書信，係因為佢覺得仲有時間可以透過書信拯救到啲人。嗱，如果你試下諗下，保羅嘅世界觀裏面，聽日都應該末世㗎啦，主應該可能1個禮拜後嚟啦，佢會唔會仲花咁多筆墨寫書信咧？應該唔會。當然佢都唔肯定主幾時嚟，但係佢仲有能力寫嘅時候，佢就寫。呢個都係保羅竭力嘅一個例子嚟嘅，竭力去到最後嘅一個時刻都仲寫緊，仲有時間。雖然佢坐監，但係個時間仲係個救恩嘅機會，所以咁寫。有時我哋睇好多處境都係好即係唔如意啦。有時甚至我哋覺得都係做咩都冇用㗎啦，不如躺平啦。等候嘅時候，我哋可以好容易躺平㗎嘛，咩都唔做。又或者甚至乎咧，當代都係咁嘅，即係彼得有啲基督徒咧，又覺得啦，反正咧即係主嚟嘅時候就扭轉一切，咁我哋咩都唔使做啦。而家做嘅嘢，反正都係唔公義㗎啦，扭轉唔到公義㗎啦，扭轉唔到呢個嘅即係世界嘅唔完美嘅情況㗎啦。反正做唔到躺平，甚至有啲當其時嘅信徒咧會覺得係縱慾啊。反正我最後得救啦，咁我而家做咩都得啦。咁啊，縱慾下啦，即係去顧自己需要啦，即係自己嘅慾望啦等等啊。但係彼得呼籲人，佢嘅信徒係有物觀，呢個時間係你哋嘅機會，最好嘅時候，最壞嘅時候，喺神嘅時間裏面可以係最好嘅時候。我哋今日睇到好似好壞嘅時候，但係喺神嘅眼裏面可以係最好嘅時候，最好嘅機會。所以第二個操練，好似保羅呢個第二個，第三個我哋睇。第三個就係14節，下一章啦，就係第17節，就係講既然，第二組嘅既然，既然你們預先知道這事，頭先講嘅既然係講等候，係咪？等候嘅焦點係在於將來，係等候緊將來嘅一啲嘢。講緊如果話神學嘅措辭嚟講係講緊咧 ，not yet，already but not yet，已然未然，係未然未經歷過嘅，未知道嘅。等候係講未知道，但係預先知道係講緊已經知道。已然 already 已經嗱，預先知道好特別嘅原因，你睇其他新約聖經咧，呢個嘅預先知道呢個動作咧係用喺神身上，係神喺萬世之前預先知道佢嘅百姓。彼得前書都有講過㗎，就係話基督係神喺創世以前預先知道基督。其實一路用都係講預先知道咧，係講神，唔係講人。但係呢度講緊呢個特權咧，竟然係成為咗信徒嘅特權。信徒能夠預先知道，預先知道咩咧？唔係末日喎，這事其實原文冇嘅，冇這事嘅。如果你話從翻上文講咧，啱啱講緊保羅書信係咪？講緊啲經書，講緊聖經，講緊救恩。佢講緊你們預先知道，你要知嘅就咩咧？就係寫喺聖經裏面神嘅心意，你哋已經預先知道啊！你哋有呢個特權去預先知道，其實唔係必然。有冇諗過唔係必然嘅咧？即係我哋今日有本聖經係咪可以睇
可能有啲人會覺得都唔夠，要再睇多啲，要再知多啲末日嗰啲嘢要知道，但係唔係㗎。佢呢度用神能夠預先知道或者預先揀選預知道嚟用喺信徒能夠預先知道，透過聖經、透過經文、透過一啲神嘅僕人，包括舊約嘅先知，包括使徒寫嘅嘢，能夠預先知道。預先知道係可以點咧？第三個操練，下一張就係防備。防備可能亦都未必最準確，有兩個意思嘅。第一個咧係 to be on guard， 即係防守、防衛。第二個咧係去保存或者保護 ，to keep 係保存。所以可能如果你要譯為咧係防，即係去守護，可能比較好少少。守護。咁呢個字咧，你又睇翻下一張啦，又睇翻咧彼得點用啊？之前又係用過嘅。神冇寬容上古嘅世代，叫洪水臨到不敬虔嘅世代，神卻保護咗傳義道嘅挪亞一家八口。咁呢個故事我諗我哋好熟悉嘅，係神保護，但係如今係你哋去保護，係我哋去保護。神守護咗傳義道嘅挪亞義人挪亞。今日喺呢個世代裏面咧，神透過你去守護啲守護啲，我諗我哋都唔係陌生嘅。我哋每個人都有我哋守護嘅嘢。你會守護你嘅兒女，你會守護你嘅家人，你會守護你所屬嘅群體，你會守護，甚至可能你會守護一啲價值、一啲文化，你會守護你嘅身份。我早幾年我喺外國讀書啦，有好多一段長時間啦，嗰度其實有好多家庭都即係華人啦，即係我見過一啲華人咧都生兒育女啊，或者第二、第三代已經喺嗰度出世。不過咧，我就認識有啲家庭咧，佢就好堅持咧，佢喺屋企裏面咧，要講中文，或者就算係小朋友咧，係喺外國出世都好咧，講英文都好咧，都係咧希望會有個中文嘅教育啊。咁我諗呢個係佢哋嘅堅持啊，真係，因為嗰個語文係象徵緊一個人嘅身份或者佢嗰個嘅價值。最近有一套戲都有啲咁嘅類似啊，即係以傳承為個主題。其實守護就係講緊傳承。聾人世界用咩溝通咧？聾人之間都可以有唔同溝通方式嘅，而家科技好先啦。但係手語 （sign language） 係其中一個聾人世界溝通嘅方式。最近有一套戲咧以呢個取材啦，其實某程度上都同守護同埋傳承有關。聾人係一個 minority group 嚟嘅，一個少數群體嚟嘅，但係佢哋覺得佢哋去守護翻佢哋自己能夠溝通或者互相明白嘅方式，呢個係佢哋值得守護。基督徒係咪世界大多數咧？絕對唔係，特別彼得嘅時代更加唔係，都係一個 minority group 少數群體。如果嗰樣嘢係真嘅，係我哋即係個嘅核心信念，並且係我哋需要去持守嘅嚇。如果其實講真，去到彼得，去到而家呢一代咧，人2000幾年，如果冇人持守咧，唔會傳到落嚟我哋呢一代。需要人持守、守護你用我哋對兒女、對家人、對我哋好重視嘅嘢去守護嘅時候，我哋同樣冇嘢咁樣睇，信仰同樣需要守護。唔守護可能被遺忘，唔守護可能會消失，唔守護可能會冇咗，唔守護可能會被扭曲。第三個嘅操練，最後一個，下一張最後一個就係、都係大家好熟悉㗎啦，長進咧。如果譯為成長好啲，成長就係話咧喺我哋嘅主耶穌同救主耶穌基督恩典同埋真理上去成長。但成長都唔需要多講，我哋翻教會翻得耐，你知道我哋都係追求成長。成長俾我哋聯想咩咧？我諗最直接或者最容易聯想到咧，可能就好似右邊呢幅圖啦，植物成長啦。如果你中意種嘢嘅，可能你會特別體會到一啲成長其實都需要好多嘢㗎，需要啲養分啦，需要甚至可能某啲植物咧需要俾啲路徑佢成長啦。第二個咧，可能就頭先都提過啦，兒女嘅成長就係一個成長。其實兒女嘅成長其實同樣都反照緊我哋成長，我哋都需要成長。即係有時我哋其實大人唔好以為我哋唔需要成長，我哋其實咧都好需要成長。有時甚至我哋需要成長嘅困難咧，比小朋友低高添，因為我哋已經好慣咗某啲模式。但係呢度佢講嘅成長咧好特別嘅，可能就咁睇唔係我覺得好特別，就係恩典同知識兩個缺一不可。恩典同知識，恩典係如果話知識係設定咗一個成長嘅路徑咧，恩典係賦予咗成長嘅養分，即係好似個植物，你有陽光有水嗰個係恩典，本身唔係佢製造嘅，
亦都係佢可能未必係佢好自然有嘅路徑咧。可能你有個路徑啊，特別蘭騰植物，人都係嘅，有恩典冇知識，咁我哋明白啦，係冇個路徑咧，其實只係講恩典，就好似如果你做老師咧，啲同學同你講啦，我交唔到功課啦，可唔可以求個恩典啊？咁啊老師話得，咁啊2次都求有呢個恩典得唔得咧？就話得，咁我自己都喺神學院教書嘅，有時講恩典係需要嘅，但係如果你話去到一個所謂 take it for granted 5次、6次、10次，我哋都恩典，可能佢需要嘅成長就做唔到啦。佢唔會學識竭力，佢唔會學識堅持，佢唔會學識守護，佢唔會學識成長，佢唔會學識所謂咧恩典咩叫做恩典，而係一個奉旨。所以有恩典冇知識係唔得嘅，但係有知識冇恩典就好似咩咧？所以兩個小朋友話2人3足，兩個小朋友有冇試過咧？都經常跌嘅，兩個小朋友細細地，然後大人咧就話你要咁行，要一齊提腿，一齊咧要攬個步咧要個。其實從旁講咧就好似只係知識啫，但其實可能係幫唔到小朋友。如果係2人3足，可能需要啲有溫度嘅打氣啦，去示範啦，甚至陪住佢一齊做啦。我示範俾你睇咁樣，呢個就為之恩典。恩典同知識同樣重要，成長。預苦期我哋都未完結，操練仍然係我哋唔單止係預苦期，我哋信仰屬靈生命一路係繼續操練。4個嘅操練總結，等候呢啲事嘅時候，我哋唔係躺平，唔係消極主義，唔係咩都做唔到，我哋竭力。雖然話我哋都仍然會有軟弱，但係俾得個重點唔係話我哋去唔去到完全，而係我哋而家呢刻係咪去緊完全嘅方向？竭力看作，有啲神學家講話，我哋嘅時間有2個，一個係 chronos 一般嘅時間，一個係 kairos 係神嘅時間。我哋學習去默觀，喺我哋當下好多嘢窒礙我哋去默觀神嘅作為嘅當下，我哋能夠默觀到神嘅一啲足跡。我哋預先知道一啲嘅事情，我哋預先知道個真理，我哋預先知道神究竟嘅時候，我哋能夠去守護，為自己、為其他人守護。我哋喺當中去成長，講緊嘅都係我哋呢一刻，同埋我哋將來見主面中間嘅一段時間，我哋能夠持守嘅操練。4個屬靈原則我哋好熟悉，4個屬靈操練，盼望我哋可以咁樣嚟去喺我哋生命裏面咁樣嚟去實踐出嚟，造就自己，造就生命嘅人。我哋同心禱告，天父，我哋多謝你，透過彼得最後呢幾節都係好語重心長，幾個嘅吩咐。但係呢個幾個吩咐唔係從上而下，而係既然我哋真係嘗過主恩嘅滋味，既然我哋真係知道神喺經文裏面同我哋講嘅嘢，既然我哋經歷過神嘅恩典嘅時候，我哋就當竭力嘗試開拓我哋生命一啲極限處，嗰個係我哋經歷我哋生命成長嘅契機。嘗試係將我哋所睇嘅，雖然我哋當下有好多肉眼我哋所睇嘅唔如意、唔順境。又或者我哋好多焦慮嘅事情，我哋能夠默觀凝視當下神你嘅足跡喺邊度，俾我哋守護我哋所重視嘅身份、我哋嘅價值、我哋嘅信仰，俾我哋喺當中追求成長。唔單止係個人，更加我哋成個群體一齊追求成長。求主幫助我哋，讓我哋成為操練呢4方面嘅屬靈嘅群體。禱告奉耶穌基督得勝名字而求。我今日咧係參賽拆咗紅玫瑰。喺教會傳統嚟講，紅玫瑰係代表受苦。我哋已經踏入呢個嘅預苦期40日嘅裏邊，下個禮拜就係受苦節。咁我哋今日專注喺基督嘅受苦裏邊。咁今日咧係啦，頭先Luke都講過啦，我哋要去操練默觀嗬。而家就係有時間去俾大家去專注喺你手裏邊嘅餅同埋葡萄汁。咁所以一陣間，無論係分享又好，無論係郭牧師會唱詩歌，或者係我會讀經文都好，都請你望住你手上邊嘅餅同埋葡萄汁。
咁亦都今日係好特別嘅，咁啊今日咧我都會邀請未信主嘅朋友，又或者未受浸嘅弟兄姊妹，都想嚟一齊咁樣去攞住呢個餅同埋杯，咁樣嘅去一齊思想主嘅愛。咁當我話啊，你食你手上面嘅餅啦，飲你手上面嘅葡萄汁啦，咁請未信主嘅朋友啦，未受浸嘅弟兄姊妹，你都安坐喺位中，繼續望住呢個餅同埋杯默想就可以啦。咁同埋咧，今日係好想俾大家有安靜嘅時候，所以一陣間我會放慢速度，慢慢講，讓你慢慢聽，安靜思想默想。好，而家咧，請問在座有邊位咧係未有呢個餅，未有呢個嘅聖餐套餐？今日每一個人，在座嘅每一個都應該係有呢個嘅套餐嘅。朱太未有係嘛？朱太有，阿 Hanson 未有。好，未有嘅你可以舉一舉手，係啦，聖餐司事會派俾你嘅。好，而家咧可以打開你手上面嘅聖餐套餐，攞個餅出嚟。好，大家可以望住你手上面嘅餅。將自己嘅心專注喺主嘅裏面，請大家望住呢個餅，你手裏邊呢個餅係代表耶穌嘅身體。耶穌嘅身體曾為你受極重嘅刑罰，佢頭戴住尖鋭刺骨嘅荊棘冠冕，佢嘅手腳被釘穿，呢個就係十字架嘅刑罰。係當時羞辱囚犯嘅刑罰。耶穌為你承擔咗所有嘅罪，亦都承擔咗從我哋而嚟嘅罪嗰份嘅羞辱。羞恥還敢
羞恥，但是了把光已摘下，聽說一切轉化。手至今結殘忍熱化，從沒羞恥，還更羞恥，但是了把光已摘下，聽說一切轉化。呢一刻，你有乜嘢同主耶穌講嘅呢？你就同主耶穌講。如果你已經向主耶穌傾訴完之後，你可以慢慢咁睜開眼睛，專注望向我呢個餅。耶穌喺被賣嘅嗰一夜，佢拿起餅來，祝謝了就擘開。說呢個係我身體為你們擘開嘅，你們應該如此行，為嘅係紀念我。你應該係望一望你手上面嗰個餅，然後講一聲感謝主，讓我哋一齊領受主嘅身體。你可以揭開嗰個葉，望住葡萄汁，注視下呢個嘅葡萄汁。我哋又進入默觀當中，安靜默想。葡萄汁代表主嘅血，血代表生命。主為你捨去生命，卻係讓你得着生命。經文咁講，我來了，是要讓得生命。並且得的更豐盛。
你而家嘅生命狀態係點呢？主耶穌，又想你點樣活出一個豐盛嘅生命呢？有啲咩同主耶穌講嘅咧？就開聲同主耶穌講。如果你都已經同主耶穌傾訴，你都可以慢慢咁睜開你眼睛，注視我手上面嘅杯。飯後，耶穌照樣喺杯內說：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約，你們每逢喝嘅時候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請你注視一下你手裏邊嘅葡萄汁，同主講一聲感謝主，然後我哋一齊同領主嘅杯。我哋一齊禱告。神啊，我哋感謝你，我哋需要你。感謝你為我哋嘅罪釘喺十字架上，感謝你赦免我哋嘅罪。你係我哋嘅救贖主，係我哋嘅生命嘅主。感謝你賜我哋豐盛嘅生命，亦都憑着你嘅恩典，我哋願意為你所使用，使到我哋嘅生命更加精彩。禱告乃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一齊唱呢首《你知十字架》。十字架結何等榮耀，寶血已傾注，除去羞恥。十字架這恩典記號，
主你顛覆世界。你不願有一個沉淪，你甘願降卑與犧牲，這今後每一步全是恩典之路，重拾勇氣背上十架。這今後每一步全是恩典之路，重拾勇氣背上十架。跟住係收奉獻同埋祈禱嘅時間。先請司事幫我哋收今日嘅奉獻。咁喺收奉獻嘅期間咧，請各位打開今日我哋嘅祈禱嘅事項咁樣。咁喺睇祈禱事項之前，我哋一齊讀出今日呈獻嘅經文，好嘛？我哋1、2、3，你們要給人，就必有給你們的。並且用十足的升斗連連帶按，上尖下流的倒在你們懷裏，因為你們用什麼量器量給人，也必用什麼量器量給你們。今日咧，我哋會為到黃金聚會點去禱告啦。我哋睇一睇頭3項先。咁咧就咁，我哋黃金聚會點雖然我哋唔係話好大嘅教會啦，或者我哋用嘅地方唔係好多咁但係咧我哋都有好唔同嘅活動啦，咁同埋睇到好感恩，即係有一班弟兄姊妹都好願意擺上佢哋自己能夠可能有一啲嘅興趣啊，同埋有一啲嘅時間咧，幫助我哋咧一齊去招聚唔同嘅人翻到嚟教會當中啦。咁我哋有今日開始話我哋都有個媒體宣教嘅課程啦，咁請到周翠珊喺我哋當中咧，幫我哋一齊去帶呢個活動啦。咁亦都如果大家平時早翻嚟咧，可能都會喺我哋嗰個後面嗰度會睇到我哋有一個嘅書法嘅活動嚇。咁咧就呢個書法活動都即係有一段時間都即係招聚到一啲唔同嘅會眾啦。咁翻到嚟當中，我哋一齊去寫字咁啊。同埋最近我都有留意咧，喺籃球場有一班即係弟兄好有活力咁樣。就打籃球咁樣，我都好想參加咁啊，仲有啲飄運活動啦咁樣，咁所以咧就即係都睇下大家有冇一啲覺得自己能夠可以拎出嚟一齊服侍嘅機會啦。咁如果有嘅，我請你去聯絡郭牧師譚牧師我相信佢哋好願意咁樣咧，將呢啲嘅活動咧將佢實行出嚟咁啊5月我哋有外延咁請弟兄姊妹都把握機會啦，邀請一啲新朋友啦，無論係你嘅屋企人或者同事，咁我哋一齊翻到嚟當中一齊去食嘢，一齊傾偈咁樣。咁亦都咧就睇翻4、5、6，咁我哋都為到我哋喺上面一班為到我哋照顧緊小朋友嘅導師去禱告啦咁睇到我哋教會嘅小朋友嘅事工都非常之旺盛咁有好多嘅唔同嘅家長帶到小朋友當中嚟翻到嚟當中，咁亦都咧為到我哋有唔同嘅希望我哋更多嘅侍奉人員嚟到當中啦。咁今日我就好開心啦，因為我平時咧就揸車就接講員，咁今日咧我即係唔知道我一齊去接講員咧，就睇到黃弟兄咁架車喺前面，咁開始4月份咧佢一齊都同我成為拍檔啦，可以多一個人去接一啲講員啦、侍奉人員嚟到當中，咁我都呼籲，如果有車嘅，如果你喺完咗教會冇咁快走咧，有機會如果你問一問你身邊嘅弟兄姊妹，佢可以去邊咧？坐個順風車咁都可以幫到手接載我哋一啲即係侍奉人員又好或者係住得比較遠嘅弟兄姊妹啦，可以送一送佢去轉車站又好，翻友愛都好咁我哋一齊互相配搭成為一個更美好嘅教會咁樣。所以嚟到
為到患病嘅弟兄姊妹去禱告嚇。咁今日咧我收到個 message 咁啊，郭牧師俾我嘅。咁咧喺呢度都有啲分享啦。為到我哋教會之前有個神學生 Isaac，唔知大家有冇印象係嘛？有印象。咁咧就佢臨完我哋喺呢度侍奉之前咧，就其實佢都將會成為人父啊。咁就而家佢我記得咧佢嗰陣時佢係第一次做爸爸啦嚇。咁咧就一次咧就有2個咁啊孖仔嚟嘅咁樣。咁其實咧佢小朋友出世到而家咧就身體上面咧都係比較困難少少嘅。咁就今日收到嘅信息就係佢大仔咧大媽。咁咧就其實由出世到而家大概6個月啦，咁其實一路都喺醫院嘅，咁就最近咧就都做咗一個手術嚇，咁其實可能係因為喺出世上面啦，因為我估可能係即係身體上或者比較輕磅啦咁樣，咁以至到暫時都未能夠順利出院，咁所以咧我哋都特別喺呢度咧就細嗰個 OK 嘅，細嗰個就返咗屋企嘅，大嗰個咧就會艱難少少，咁所以我哋咧都好希望認識佢嘅弟兄姊妹咧，都多啲為到佢嘅家庭去禱告啦嚇，唔容易嚇，一個新手嘅爸爸，但係要面對小朋友咧都係身體上面比較困難，咁我哋多啲我哋喺自己嘅日常入邊，我哋去紀念佢啦。如果你認識佢嘅，有機會嘅都能夠可能表達一下你會為佢禱告啦，我哋未必需要話打電話問好多嘢嚇，咁但係我哋如果你能夠俾一個支持，俾一個message 佢，我覺得都係好嘅咁樣。咁我哋都為到我哋當中一啲未成為基督徒嘅朋友啦，嚟一路喺我哋教會當中聚會嘅，我哋都為到佢去禱告，希望佢咧能夠即係如果有機會嘅上下我哋嘅信培部嘅受浸班啦，咁認識多啲信仰，好嘛？咁今日事奉比較多係禱告比較多少少啊，咁我同大家一齊去禱告。基本上第一，我哋首先咧為到黃金聚會點去獻上感恩，因為睇到呢一個地方充滿住上帝你嘅恩典。我哋睇到弟兄姊妹，我哋其實唔係話十分多人，但係我哋睇到每一個嘅弟兄姊妹咧都好投入，好願意咧去將佢自己能夠付出嘅，無論係一啲自己嘅專長啊，或者一啲嘅時間，佢哋咧都願意為教會去無償去擺上。我哋睇到呢一個就係我哋弟兄姊妹之間嘅一啲嘅即係美麗嘅片段。我哋咧好想為到我哋自己教會嘅主學嘅課程咧去禱告，求主咧你興起更多嘅弟兄姊妹咧參與啦，藉住認識你更多，我哋咧去堅固我哋自己嘅信仰。我哋亦都為到我哋有唔同嘅活動，我哋咧嘅其實最終嘅想法都係一樣嘅，就係希望透過更多嘅唔同嘅活動啦，無論係靜態嘅、動態嘅，我哋都希望讓更多嘅街坊啊、朋友啊、我哋嘅家人咧，能夠可以有機會接觸教會。我哋希望透過一齊去寫下書法啊、做下運動啊，我哋能夠可以招聚到一啲我哋更加有一齊有興趣嘅朋友嚟到我哋教會當中一齊去認識你。我哋咧都特別咧去為到我哋嘅侍奉人員去交上感恩咧。我哋睇到我哋一路咧，我哋嘅侍奉人員咧都係有增長嘅，讓我哋喺唔同嘅崗位上面咧有美好嘅配搭。我哋特別為到我哋小朋友嘅事工咧去交上，亦都讓一班忠心嘅導師我哋知道佢哋好辛勞嚇，每個星期咧都為我哋擺上好多嘅時間去希望教養好一啲嘅我哋自己弟兄姊妹嘅小朋友，或者係一啲街坊嘅未信嘅小朋友。我哋希望咧信仰由小可以咧去喺佢哋心裏面去植根，去祝福佢哋嘅家庭。我哋咧都特別喺度咧紀念我哋有唔同病患嘅弟兄姊妹啦。我哋特別去為到我哋認識嘅神學生 Isaac 嘅一家去交上聽到佢哋小朋友嘅消息，我哋咧心入邊咧都特別好想去
為到佢嘅家庭去禱告，知道佢哋而家面對緊一啲困難，好需要咧禱告去承托佢，特別咧為到佢作為爸爸媽媽啦，佢哋都會心入邊一定係會有好多嘅擔心，一啲嘅可能照顧小朋友上面都會好疲倦嘅。我哋咧特別，我哋唔知我哋可以做到啲咩嘢，但係我哋願意咧用我哋嘅禱告去承托住佢，求你咧去特別去幫助醫生咧能夠可以令到佢嘅大嘅小朋友咧可以得到好好嘅照顧，希望咧佢能夠身體能夠每一天都可以強壯起嚟，以至咧可以好快嘅有機會離開醫院翻到嚟去佢哋家庭嘅當中。我相信咧佢哋好希望就係迎接呢一日，以至佢哋能夠一家可以喺屋企整整齊齊去團聚。我哋特別咧去求你去紀念，亦都為到 Isaac 嘅同埋佢太太去交上，為到佢哋嘅辛勞，為到佢哋嘅信心去禱告，求主你去俾額外嘅恩典佢哋。我哋都為到咧我哋即係喺我哋當中有未成為我哋基督徒嘅朋友們去禱告，佢哋咧可以對信仰好有興趣，佢哋願意翻到嚟當中，成為咧我哋去認識你更多。我哋求主讓我哋嘅留意下我哋身邊嘅朋友，如果佢係未成為基督徒嘅，我哋有機會去認識佢，同埋咧去同佢多啲嘅分享禱告。我哋咧感謝，亦都特別為到今日我哋獻上我哋嘅獻金去禱告，希望咧我哋嘅獻金都能夠用於喺我哋自己嘅教會嘅事工上邊咧，能夠祝福更多嘅人。我哋感謝你俾我哋有咁嘅機會去奉獻我哋咁樣嘅祈禱交託，奉靠主耶穌嘅名祈求。阿門。好，接住落嚟係歡迎同埋家事報告嘅時間。想問有冇第一次翻嚟嘅新朋友，讓我哋歡迎你？有冇？冇㗎，我哋彼此歡迎啦。咁啊，聽一聽咧唔同嘅家事報告啦。咁啊，有好多嘅今日。係啦，首先第一個係黃金聚會點嘅異象分享會係喺今日嘅下晝嘅12:3到12:半，即係一陣間大家開完早嘅時候咧，可以翻嚟呢個地方咧，我哋去咧聽一聽咧，即係成個黃金聚會點嘅一啲事工嘅回顧啦，同埋嚟緊呢一個年度咧一啲事工嘅重點，最重要嘅就係我哋有一齊咧去禱告，為到咧我哋所愛嘅呢個地方去擺上禱告，係啦，咁咧誠邀大家一陣間咧完咗開做咧，抽15分鐘咧，一同咧去咧紀念呢個地方嘅需要。好，下一個報告。福音粵曲小組係啦，咁咧有2個班別嘅係啦，咁啊無論你係對福音咧喺咩程度嘅了解啦，係啊係好似我咁樣係咩都唔識啦，又或者係對粵曲咧有基本嘅認識都好，咁咧預備咗2個班嘅，咁嘅時間咧就係喺星期一，地點咧就係喺 U Centre，咁啊初級班就係10點鐘開始啦，高級班就係11點半開始嘅，個費用係30蚊。咁啊，誠邀大家可以咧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報名參加。另一個都係粵曲嘅報告啦，就係叫做齊聲歌頌慈母心粵曲分享會暨點心茶聚啦，係啦。咁係一個咧母親節嘅活動啦，亦都係一個咧讓更多人咧去認識咧點樣可以透過福音粵曲啦去傳福音，有見證嘅分享啦，亦都有信息嘅分享。完咗之後咧，更加係有點心嘅茶聚喺富林酒家裏邊咧一齊去食嘢嘅，咁咧費用咧係90蚊。有興趣嘅弟兄姊妹咧就去接待處咧去填你嘅名啦、聯絡電話啦，咁咧一齊去聽粵曲，一齊去食飯啊，係啦咁樣。係啦，再下一個報告係啦，受苦節崇拜啦，4月18號星期，咁啊都係一個預苦期嘅時候啦，我哋係操練自己啦，默觀上帝啦。咁啊，4月18號好好迎接咧，即係咧主耶穌基督嘅受苦。邀請大家一同去參與呢個受苦節嘅崇拜。星期5晚嘅喺陳瑞芝嘅禮堂，着咧素色嘅衫咧出席。好，今日嘅報告係咁多，讓我哋一同站立，同唱讚美詩。
讚美天父愛世慈恩，讚美耶穌愛屬空人，讚美聖靈開我默心，讚美十位合一真神。站立領受從神而嚟嘅賜福，願天父嘅慈愛、耶穌基督嘅救贖、聖靈嘅保守，常與我哋每一個人同在。讓我哋竭力喺恩典同埋知識下追求成長，並且物觀你至聖永恆嘅愛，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默禱之後可以彼此交通開組，並且咧邀請大家12:3咧翻嚟呢個地方咧，我哋一齊去有一個異象分享會嘅時間。好，主日學嘅話咧就報咗團體宣教咧，就上去103咧就係FDY02嘅，咁啊弟兄姊妹可以自己上去翻去嗰個班房。喂，呢兩個係咪交俾你啊？啊，交俾我定點啊？我咩？係咪連音響㗎？佢哋之前掛喺個身嗰度嗰啲人喎。係啊，睇下點樣。都唔係好傷嘅喎，見到你嗰個黑線咧，哇！好在即係你聽得到，我有聽，唔係，我有
你嗰兩粒，呢個係都係我嘅。陣間呢個異象分享會仲用唔用我諗都唔使用咪㗎啦，咪都唔使嘅，咪都唔使嘅，但係 PowerPoint 我哋要啦。係啊，收晒。係啊，收晒就得㗎啦，費事咁麻煩。同埋我攞個小爐火俾我，我攞個 pointer 先。